你錯處，我哋好開心有你喺香港，多謝你做 Piglin 朋友。你講廣東話好好啊，你係邊度嚟嘅？嘿嘿。多謝你請我嚟啊！我喺美國做醫生，之前喺哈佛讀嘅醫。你係醫生？喂，你可唔可以教我？我呼吸唔到，我需要一個食。我講笑啊。係啊，我以前成日去游水。冇搞佢啦，唔使等，食啦食啦。哇，太嗨到！呢個係鳳爪，試下啦。真係你係太瘦啦，你喺美國食得夠唔夠？爸爸，我哋可唔可以去美國？點解啊？佢哋嗰度冇點心，同佢哋嘢食物冇味。睇佢，你想唔想睇落好似佢咁瘦？去，我哋唔想。咁就食啦。Rachel，你覺得香港點啊？我覺得好特別啊！梗係啦，全世界最正嘅城市嚟㗎。你去過茶餐廳未啊？有菠蘿包、咖喱魚蛋、蛋撻，經典嚟㗎。啲嘢好味㗎，唔似你哋美國成日食啲冇靈魂嘅沙律。喂，Petey，睇佢好正，留意，停止食嘢。PT，聽我講，有個咁叻咁靚嘅女仔坐喺你面前，唔該 PT，講多啲嘢啦，唔好怕醜。我養你好冇？有冇搞錯？ Rachel，點解你未食啊？我又想好似 PT 狗咁肥咯。唔係，我只不過仲未食慣香港啲嘢啫。如果你太瘦，你唔會啱嗰條紅色裙。唔好意思，有冇刀叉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黐線啦！你點樣用叉食呢啲嘢啊？我不嬲都用叉食鳳爪㗎，你哋唔可以咩？你係咪癲咗講？Rachel，唔好同我講，你都用叉食蝦餃、小米、腸粉。夠啦！喺香港全部都用筷子食嘢，我以為你好叻，點解你唔知喎？唔緊要啊，我哋可以整好佢啦。哇，乜你哋講到我好似犯咗法咁啊？你想用叉食點心喎？真係奇啦！你哋唔會唔畀我食嘢啩？